講下今日我哋個貨品嘅主角啦，就係呢個茫茫我花啦。呢個係呢個永生花嚟嘅。點解會有呢一個產品出現呢？咁咧近期啦，其實身邊好多朋友啦都會見到啦，好多朋友啊、同學仔有啲會移民啊。咁我有啲客啦，嗰啲仔女就問啦：有冇啲禮物可以送俾佢啲朋友仔啊？有個紀念價值啊，又可以代表到佢嘅心意咁樣樣啦。即係話好掛住啲朋友啊咁樣樣。咁咧，我哋咧今日咧就做一個永生花係無忘我嘅產品啦。咁其實我哋首先講下啦，永生花係一啲咩意思啦？咁佢個花語咧就係話咧，唔好忘記我啊，真實嘅愛情啊，真實嘅友情啊。呢啲花語咧其實係嚟自於中世紀德國流傳嘅故事。傳說喺中世紀嘅時候咧，有一位咧年輕嘅騎士同埋自己嘅戀人咧喺多瑙河散步嘅時候咧，戀人見到咧河邊啦，見到啲咁盛開嘅小花就非常之喜歡喎。咁啊，騎士咧就想為戀人摘下呢啲花朵啦，係咁咧，於是佢就到咗多瑙河嗰度採花啦。咁冇諗到咧，佢呢個採花嘅時候咧，唔小心失足跌咗落個川河裏邊喎。跟住咧就跟住摘下啲花咧，就留咗喺河嗰個岸邊度。並且咧留低咗咧，唔好忘記我呢啲話語啦。跟住咧，佢就消失喺呢一個河水裏邊啦。咁留低咗個戀人咧，就將呢啲花朵咧就擺喺身上邊。咁咧作為咧呢個逝去騎士嘅想念啊、思念咁啦。咁唔知喺幾時開始啦，騎士留下呢一個花語無忘我咧，就成為呢一種花嘅花語啦。咁咧佢咧有唔同嘅顏色咧，有唔同嘅花語嘅喎，都會有。咁但係咧今日咧，我哋就首先咧講下啦。咁其實如果譬如有陣時啊，有啲朋友啊，佢哋又想送啲俾朋友，即係送啲乾花俾朋友啊，又想有個留念價值啊。你知小朋友有陣時咧，佢哋即係俾唔到咁多錢啦，就買啲簡單啲嘅禮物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原價係我哋咧而家係做 promo 嘅。咁咧原價咧佢就咧就係38蚊一支嘅。咁但係咧而家我哋優惠價啦，就係做到20蚊一支啦。咁我首先講下啦，咁佢嘅高度係幾多度啦嚇？俾大家睇睇先，個 size 係大概12cm 左右高度係啦。咁咧闊咧，咁我再度俾大家睇啦嚇。闊咧，大家就預咗2.5cm 度，係啊。阿 K 係啊，呢個好平啊，快啲買啊，數量有限噶，每款得10個噶咋。因為咧而家佢好優惠啊，20蚊咋，20蚊啊，真係平過你自己去花墟買啊！同你講，唔買咧你就自己腎笨啊！同你講啊，係啦，咁啊大家咧可以留意下嘅，咁睇下你自己中意咩色啦。咁我哋嘅優惠咧就會做緊藍色，同埋做緊一個橙色，係啦。好中意呢個花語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啊，好似好浪漫咁啊。但係聽到跌咗落河咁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好可惜啊，係咪先？但係唔知個騎士靚唔靚仔，我都好想知道。靚仔啊，更加覺得可歌可泣啊，係咪先？好嗱，今日咧，咁大家咧就要去直播，快啲去我哋嘅 Apps 嗰度咧，就可以搶購啦。同埋你記得咧，like 下我哋個網站啊，記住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哋下次再帶啲唔同嘅優惠俾大家啦。好啦，今日嘅直播完畢啦，拜拜。